鐵路不為人知內幕真相。因新港國情鐵路。係咪大班咧就話我係一個即係想撈政治資本係嘛？第二咧就好似阻止阿土跟佢，咁亦有網友講話我哋有恩怨咧，就由於嗰個領匯上市嘅問題。第一，領匯上市係2004年，我起碼早過大班係反對領匯上市嘅，揾到有啲文章當時訪問我嗰啲，咁讀兩句你聽下。前線執委之一因新港認為領匯不能上市，因事件涉及社會公義。點解會俾陶君行周圍講嚇？可能咧佢誤導咗阿大班嘅位領，認為咧我係支持領匯上市嘅咧咁嘅態度。咁但係嗰陣咧啱啱就碰啱有一樣，後來有單嘢咧，阿土咧就前線嘅秘書長咧，佢要跟阿大班去選。咁佢跟阿大班去選咧，咁佢係翻嚟前線講嘅。其實咧佢就同阿大班傾咗幾多次，我哋唔知。不過咧就佢哋約過阿劉興見過一次，咁劉興都覺得係好事嚟嘅，係咪啱？為咗嗰次選舉，我哋撥咗43萬俾佢，咁但係佢寧願選擇跟阿大班，但我哋嗰筆錢仍然照俾。咁當然斗領都唔會翻嚟㗎啦，咁啊係嘛？好，嗰啲唔係問題。我記得佢當時咧，我哋內部咧就有人咧就反對嘅，咁但係咧咁阿土啊捉我去後樓梯咁啦，點啊？大家點支煙，跟住佢同我講我今年40歲㗎啦，佢話我都應該上位啦，係嘛？講我今年40歲㗎啦，佢話我都應該上位啦，係嘛？喂，大佬，佢話個仲想窒住我，佢話跟大班咧就咁，我話跟大班係入到，佢入到。冇天。大班係天然級票機嚟㗎嘛，咁啊，我都仲記得佢我講天然級票機都係嘅，我吸夠佢自己用啦，佢自己食飽咯。得個問題咧，我同講冇人窒住佢，我哋捉佢好運，我仲幫手窒住嗰啲反對嗰啲。咁點解佢而家有槍咧？嗱，佢其實嗰個關乎我同大班咧，之前仲有單嘢嘅。哦。大班對我嘅印象咧係點？我唔。你唔知係咪？唔係我知。你知啊？但我亦都唔在。做人咧，我同你講，做人最緊要正直嘅啫。我點解同佢出現有少少矛盾咧？就係佢封咪嗰鑊嘢。阿大班封咪咪，跟住阿黃毓民又封咪嘅，話有人恐嚇啊嘛。連阿李鵬飛都話有條大陸佬打電話問候佢老婆啊。咁啊，足之佢就話劈炮唔撈咯。咁後尾佢哋梗係被炒啦，因為你嚴格講叫氣甲廿二兵，如果用抗攻或者係啦抗攻啊嘛。咁當然呢啲我哋唔講得出口啦。係。咁咧，我哋當時前線咧，我哋就製咗好多 T-shirt， 就揾佢哋個卡通樣啊，然之後就我哋支持即係言論自由。咁啊，我哋喺度賣緊衫啊，咁啊係嘛，100蚊咁啦。咁啊，有幾個菲傭行過嚟，咁啊佢問我指下嗰啲人頭嘅，呢啲係咩人啊？咁啊，我話俾你，我話呢個咧就鼎鼎大名嘅我哋嘅言論嘅英雄大班 Pan。咁我話咧佢由於咧受到恐嚇，因此咧因此我哋要支持佢。咁佢話咁佢仲有冇繼續廣播啊？咁啊，咁我咁就冇咁危險，佢梗係選擇唔廣播啦。咁佢話咁都算英雄啊？佢話如果恐嚇你繼續做咪英雄，佢話如果唔係點算啊？咁我都惡咗言，咁我都暈咗。名嘴呢幾年嘅表現咧，係達唔到名嘴應該有嘅水平。何解咧？名嘴係應該堅持到佢嘅立場，應該喺即係任何嘅情況底下堅持到自己嗰個風骨。但係呢次我哋睇唔到，係兩個節目主持人咧，最後尾就係走咗去。即係呢個名嘴嘅呢個咁嘅，即係以前嘅對佢嘅呢個崇拜咧，已經係過去咗㗎啦。咁啊，亞洲週刊咧就訪問我嘅時候咧，就問起我即係對呢樣嘅睇法。咁我就引用咗嗰個菲傭講過幾句説話，喺我個心靈入邊嘅道德上咧，係造成少少震撼嘅，唔係假嘅。我同你講，嗰個訪問一出咗街之後咧，第二次嘅場合啱佢哋咩誓師大會嘅時候，鄭經翰走埋同我講一句話：佢哋唔係咁啊嘛，菲傭講嘅嘢你都聽，菲傭講嘅嘢你都聽，菲傭講嘅嘢你都聽。咁啊行開咗啦。咁我當場我心諗，菲傭講嘅嘢係要唔要聽咧？唔係在乎嘅係咪菲傭，係在乎係咪道理。咁所以可能我就太過苛求，我聽到之後，咁嗱不至於話咁要交惡㗎。咁我知道後來咧同家紅軍佢咧，究竟陶君行有冇講其他嘢咧？咁我就唔知。不過咧話我阻止佢去跟大班啊，其實呢個係唔係事實嚟嘅。我哋祝福佢嘅呢一點第一點，否則我哋點會俾43萬佢咧？啱唔啱啊？冇錯，係咪啊？第二點咧就係大班一路咁樣誤會我，或者咧佢唔
高興我，其實唔緊要。我同佢話總有機會大家會化解，啱唔啱？但係點會出現咁嘅現象咧？陶君行究竟講嗰啲咩説話咧？我就唔知。但係陶君行當時喺前線係點咧？我同你講俾你聽。劉慧卿佢當時咧，佢暗中同我哋講好多次㗎啦，即係陶君行太懶。佢點解懶咧？有一次我喺執委會，劉慧卿當面話佢：佢話你從來都唔翻嚟個會嘅，個職員又唔識你咁滯嘅，唔認識你嘅，你都唔理嘅，你個秘書長。咁我有翻啊！佢話佢咩時候啊？冇可以執委會嘅時候翻咯。佢話陶君行講句説話經典嘅，呢啲咁行政嘢唔係我強項嚟嘅。咁啊，即係我哋擺好晒台啊，整好晒，咁你嚟到施然嚟到食，咁我哋仲要企喺側緊拍手掌，仲有咩？啱唔啱啊？關於陶君行咧，佢冇講過任何嘢，只不過話佢懶。我講俾大家聽，喺2003年底11月嘅時候，我哋民主倒動力量成立，當時咧，咁我哋咧個方式咧就選咗21個執委入去，跟住咧21個執委咧就互選召集人。咁當時咧我哋幕後推動咧就俾阿蕭入院。咁咧但係咧喺未推之前咧，劉慧卿就捉住我私下講，佢話喂。佢話有好多人話佢唔掂啊！我話點解唔掂啊？佢話佢係黑社會嚟嘅喎。我唔係嘛？咁佢話嗱，佢話你可唔可以去查一查呢單嘢啦？咁佢話我得，我包我身上。咁咧，咁我叫阿小英，話小英，咁我捉佢後樓梯，又唔係打佢一鑊啊！捉佢樓梯問佢。咁啦，我話小英，我一樣嘢做兩兄弟嘅啫，就兩個人嚟㗎，就問一句，係嘛？其實咧問係多蚊魚嘅，我同你講點解咧？我問你係咪黑社會？喂，你講咩啊？你個冚家鏟！嗱，我同你講，你話係即時係犯咗法，你知唔知啊？列清三合會成，咁咪係咯，即係廢話。不過我忠人所事，受人所託，即係做醜人我都做一鑊，你知唔知啊？咁我話師兄，我問你一句，你答 yes 還是 no？ 喂，你講咩啊？你個冚家鏟 ！OK， 佢話 no， 我話 no 嘛。OK， 我話其他嗰啲嘢交俾我，我搞掂佢。我出嚟同阿劉慧卿講，我話正，我話 no。OK， 我話你信唔信我？佢信，你都唔信啊？佢話我話撳住個大家把口，唔準再咁搞嘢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幾人想破壞我哋可能你知唔知啊？我話係咪啊？冇喺呢個時候咁啊，咪選咗阿蕭生就係做召集人。我諗我唔講出嚟，大家都唔知。之後蕭生同我知兩兄弟心知地知，係咪？雖然好尷尬，好戇居，我都照做。我做咗翻嚟。我孭呢條飛，啱唔啱啊？劉慧卿亦都孭呢條飛，大家就話撳住，大家唔好多乜事幹，啱唔啱啊？咁當時有啲咩人咧？咁我又唔可以講下邊個提出呢啲咧？不過當時執委會你大家都知㗎啦，有長毛啦，有陶君行啦，有好多人喺度嘅，啱唔啱啊？係嘛？所以你諗下呢個世界，唉，所以咧，究竟陶君行講咗啲乜嘢咧？我唔知，不過我知道一樣嘢咧，就係當佢入咗社民連之後咧，阿毓民同我識好耐嘅，佢打電話俾我，聽聲講，佢話我知陶君行係呢條僆係嘛？佢之前係嘛？佢而家就係我條僆，你知啊？叫我出嚟搞政治，我要僆噶嘛，我有乜辦法啫？我梗係撐佢嘅，啱唔啱啊？係嘛？咁佢咧就講你好多嘢噶啦，我同你講，不過我唔會信，咁我亦都費事問佢講我乜嘢，我覺得有咩好講啫？你咪講咯，有乜所謂啊？咁啊你唔我一日唔知，我亦都唔使點回應，除非大家有興趣問起我先講啫，咁就係咁嘅情形。我而家都講埋出嚟，我同你講，因為咧我同你講佢兩公婆對我太唔公道，我知嘅，一路以來你散播啲謠言，包括話我共產黨，你唔好當我傻嘅咩？我唔愛惜啦，即係佢老公，即係阿陶君行，佢個苦難仲多啦，即係陰公啫。陶君行我點同佢哋嘅？同佢根本就唔係好熟嘅。係邊個介紹俾你嘅？就介紹我識嗰個就係鍾祖康。當時係你當時鍾祖康係我下屬一個編輯。咁鍾祖康有一日同我講，佢話喂有搞政治嗰個陶君行，你知嘛？我知，我話啲學生領袖嚟噶嘛，咁啊由前線啊嘛。咁佢話可唔可以俾個位佢啊？我話得，你咁講咪梗係得啦，係嘛？不過我今日咧想講俾你聽，喺以後嗰段日子嗰幾個月咧，佢不斷喺我面前喺度踩啊鍾祖康，我都唔出聲。如果鍾祖康有聽呢個節目，我哋希望俾你知下，有啲人係咁嘅。喂，大佬，即係令我個心都覺得有時都唔好啦，唔好講啦。晚喺度督啊鍾祖康背脊，話佢呢樣唔好，嗰樣唔好，係鍾祖康極力拱你入嚟嘅，啱唔啱啊？所以我話你喺我眼中呢班都係我後輩。之前啲人又話我反對同性戀，係嘛？其實我呢度唔使詳細講啦，我都知呢啲咧就係陶君行佢哋搞出嚟嘅。所以不過今日咧，我同你講一次過講埋出嚟，問良心講句，我亦唔怕你陶君行，我亦唔怕你孔令瑜，你即管放馬過嚟。其實你害咗幾年㗎啦已經，我啲都唔出聲，啱唔啱啊？都何苦咧？係嘛？有冇證人？有黃毓民就係啦嚇，叫黃毓民做對住上天講，你有咩講過俾黃毓民聽？大班亦都係希望你唔好俾陶君行誤導咗。我哋講陶君行，我同你應該自己，我都唔知應該點講啦。嘅總結就係政治唔 L 係人搞啦，做唔到唔好做啦，啱唔啱啊？